覺得應該係咪要多謝幹年啊，細佬？當然咧，笑咗一下我唔好，但係你哋請我去摩天輪嗰度。佢咁講㗎？我冇，佢話之前晚上講話摩天輪嗰啲人話，後尾佢見晒都扭計，叫我唔好咧，佢又扭計啦，差唔多到過一站㗎啦，揸幾步佢要坐喺度，佢要我抱，咁我就話就快打完飛冇飛㗎啦，你行下啦，你行到嘅我就請你去摩天輪啦，應該真係行到，係咪？有冇講錯老豆？咁你咁樣我係你要守到我承諾啊，係咪？我點可以做出嚟㗎？唔係真實，你車嗰度冇瞓到啊！呢度冇瞓到。我揸機啊！好似有瞓覺喎。我冇啊，我冇瞓到啊。落車嘅時我都驚你又瞓咗。